大家好，我係阿晴。我今日咧就要去一個好危險嘅坑嗰度，我咧就要開啟晒佢。嗰啲觀眾睇嗰啲啊，可以俾個讚我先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我哋而家首先要開咗呢個，即係開上邊嗰個。我就係想將佢變成一個好大又有煙。其實我入咗去人哋嘅屋企嗰度偷襲佢嘅。我入咗去玩啊！等下，我嘅名叫 Happy， 我係兒童嚟嘅，兒童都可以入去嘅，係好神奇咧！我哋一開啟晒，跌落去都唔會死嘅。你見唔見到前面有間屋啊？前面就係下邊就係佢屋企啦，但係佢屋企挺舊噶，我唔係太中意佢嘅12/10咯。停止炸彈，好啊！我哋入去，我唔怕啊！警報 ，no， 我係唔會俾佢嘅，唔知。耶！我哋晒boom，噔噔噔，哇！我關閉先。我哋落咗去度。哇！怪獸啊！你驚啊？觀眾啊，你驚唔驚呢個房㗎？哇！觀眾們，哇！我係喺邊度入嚟咧？就喺呢度接收嗰度入嚟㗎。呢個車出係我嘅，然之後我就開走啦。其實我喺呢度入嚟㗎，但係呢度唔俾我。佢係自動㗎。我哋要首先要咁樣落去。咦！我落去傾啊！好。